大家點樣可以運用 AI 揾到精準嘅客戶，直接落廣告，或者我哋做一啲嘅 marketing 俾佢哋呢？因為做廣告呢，我哋會花廣告費啦，可能會係叫做比較大海撈針，我哋鋪出去啦。如果揾到精準嘅客戶，我哋都係需要付費嘅，不過嗰個成本呢，相對嚟講就會低咗好多，同埋準咗好多。咁首先入去 Lemon Helper 註冊咗之後呢，有個 AI 推廣嘅功能，呢個係 beta 版嚟嘅。咁喺入邊咧，大家可以新增一個活動啦，又或者係入去我哋起一個嘅我哋叫 campaign。咁呢度你可以揾到嘅係佢個人啦或者公司啦嘅一啲嘅客戶，呢個就係數量。我哋可以點樣揾呢？同我揾香港旺角附近嘅咖啡廳嘅 email 同埋 WhatsApp。咁你亦都可以喺呢度加一啲嘅條件啦，譬如員工係多過50人啦咁樣。咁呢度就揀電郵、電話，呢個就會係 WhatsApp。有好多係 WhatsApp 嘅電話嚟嘅。跟住就係咁簡單，你就可以揾到你所需要嘅 data 啦或者 contact 啦。咁例如呢一度呢係呢個揾出香港 Architect Manager， 喺呢度處理緊。跟住你就會見到可以揾到 LinkedIn， 呢個係 B2B 嘅，咁有 email 啦，亦都有電話啦。咁呢啲電話都類似係 WhatsApp 嘅，咁唔同嘅地方都得啦。例如係澳門 marketing 嘅，咁你睇到呢啲 data 呢，佢每一個揾呢就會係用2個點數，有 valid 嘅，即係有 email 嘅，咁就1個點數。咁你呢一度呢，冇電話就唔收嘅，咁亦都揾到 LinkedIn 啦。馬來西亞嘅 Gym Trainer 啦，呢度冇嘅，咁你就揾到啲 LinkedIn profile。咁我哋呢度可以量產啦。咁有啲人就話：哇，要呢度大概1蚊1個點數啦。哇，要錢嘅喎，要錢就一定㗎啦。同埋如果你落廣告，唔知你有冇聽過人講，有啲人就落幾千蚊冇效果。如果幾千蚊係咁樣揾精準嘅 data 出嚟呢，咁呢一個對我嚟講嗰個回報呢，係更加之有價值嘅。咁當然啦，廣告可以繼續做啦，又或者其他唔同嘅方式都可以繼續做啦。因為 Lemon 仲可以係自己發布唔同嘅 social media， 做好晒啲內容啊。咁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嘅片。咁呢個係一個新嘅方法。當佢揾到之後呢，你見啦，完成咗，佢就出咗啦。呢啲 data 有 LinkedIn， 有 email， 從量數裏面揾質素。未必完全係得嘅，因為佢 profile 入邊佢冇公開，又或者係根本冇呢啲資料就揾唔到啦。當你揾到之後呢，咁點呢？我哋可以去呢個 AI 文案創作，寫 email 嘅文案。咁呢度你可以將你嘅做嘅嘢輸入落去，跟住你公司嘅資訊嗰個 product 啊或者係 service 啊輸入落去。咁呢一度呢，就可以係對方嘅網站。咁你輸入咗落去呢，佢就會自己同你睇啦。睇完之後呢，咁跟住就會寫一啲嘅一部分嘅文案係關於對方公司。咁呢度人哋個感覺，你真係有睇過我 email 喎。但係如果你量產嘅呢個可以唔使理佢。跟住呢度就係用咩嘅格式寫啦，譬如小紅書風格。咁你可以睇到呢個提示詞嘅。咁呢度就係同佢講第一段係乜嘢，第二段係乜嘢，跟住入邊係 email 嘅格式啦。咁如果你譬如呢一度有個公司網站，佢第一段呢就會加咗對方公司網站即係嘅恭維內容啦。但係就唔好 hard sell 嘅，即係叫做有睇過或者係即係對方會睇得舒服啲啦，因為同佢有關係。咁呢度自己可以揀翻啦，輕鬆啊、幽默啊、正式啊、幾長啊，咁啊加翻啲 call to action 落去啊咁樣。咁你生成咗之後呢，喺歷史記錄就會睇到啦。譬如呢一度，做少少修改啦。譬如呢個，咁啊新故你嘅創新理念啦，即係對方公司嗰個，咁啊入邊佢嘅業務啦，咁你就可以將呢啲即係內容咧就 send 出嚟啦。咁我哋去翻 AI 推廣呢度啦，揾翻個 campaign， 跟住下低你睇到啦，啲 data 喺度。佢匯出有3種，第一就係匯出咗就一個即係文檔咁樣啦 ，CSV。一個咧就係 email 用嘅 email 咧，我哋就係用呢一個 Breeful。Breeful 佢係可以將啲 data 咧倒落去，跟住可以將佢做一個嘅我哋叫 campaign 啦，一個活動啦。咁譬如呢啲 demo， 你就可以做好晒，跟住將佢群發出去。或者係可以 set 好晒時間呢，佢定時定候 send 出去。咁呢度呢，亦都需要付費嘅，不過呢個付費係相當值得，因為 email marketing 係從來都冇變過嘅一樣嘢，而且係咁有效。咁呢一樣嘢如果可以 keep 住去做，即係等於係你會唔會收到啲 email， 你係好期待啊，或者你唔會係將佢刪除咗啊、unsubscribe 咗啊咁樣。因為呢啲如果對方係精準而又想要嘅，你 keep 住個熱度呢，好多時我嘅學員客戶可能10年前嘅，咁啊亦都會揾翻我嘅，一路 keep 住去做。好啦，咁跟住我哋喺呢個免費教學啦，線上課程呢度碌落去就有呢個 email
營銷教學，入邊就有個點樣操作話俾你知，點樣設定啊，點樣新增聯絡人啊，自動化行銷啊咁樣。咁另外一樣嘢咧，呢度佢亦都有 WhatsApp 啊，咁可以匯出咧呢個格式 i/slash， 呢個係我用咗超過10年同類型，係翻客啊跟客啊嘅一個工具。咁啊，大家如果想知多啲，睇翻我呢一條片，佢就有講到啦。嚟緊嘅 AI 令到成個 marketing 嘅方式係唔同晒。你係可以學呢樣嘢，又或者你可以成為 AI marketer 去接單、去收單、去做你嘅副業揾錢。呢個係必然發生嘅。Lemon Helper 入邊有個一人公司嘅重型軍火庫。Lemon Helper Pro 呢個重型軍火庫呢，佢係唔單止話俾你知工具點用，亦都可以提供彈藥俾大家，同埋有個藍圖，一人公司嘅藍圖，同埋我哋會有群組，會話俾大家知點樣去做，大家可以交流，亦都每2個禮拜一次會有直播。學 AI 唔係淨係學工具咁簡單，我哋係要攻佔山頭，我哋係要變現同埋孵化。今年係賺錢嘅一年，我哋已經有好多唔同學員呢係成功創造到變現。我哋亦都有一個 Lemon Helper 嘅交流谷，相當活躍嘅，大家可以喺入邊做交流。再加上我哋每2個禮拜一次嘅直播補習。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嘅，我哋描述欄嗰度呢就有更多詳細資料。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記得 subscribe 我哋 like 我哋，同埋 share 俾多啲朋友啊！下次見。